位小朋友、各位同學仔，大家好啊！我係 Po Sir，好快咧就嚟到我哋呢個課程嘅第6條影片咯喎。事不宜遲啦，我即刻開始今堂嘅內容。大家記唔記得咧？上一堂咧，我哋就揭曉咗我哋功課嘅答案啦。大家要揾一揾有6隻鹿嘅品種啦，佢哋個名啦，同埋佢哋嚟自咩地方嘅。咁當然咧，呢個咧我都好相信對一啲就算高年級嘅同學仔都會係比較難度高嘅，可能甚至乎咧會考起爹哋媽咪添嘅。但係咧，其實我嘅想表達嘅重點咧，就唔係想大家好詳細認識呢6隻鹿嘅品種。當然咧，對佢有認識咧，都係你對你嘅知識嘅一定嘅增長嚟嘅，都係對好事嚟嘅。例如咧，記唔記得第一堂嘅時候，我有幅圖，我咪問大家點解隻鹿大過隻豹大過隻熊咁多嘅？我係咪畫錯咗啊？咁當然咧，其實我咧就唔係畫錯咗嘅。其實因為咧，我畫嗰隻係駝鹿，就係3號圖、4號圖嘅駝鹿啦。佢嘅體型咧就比較大嘅。咁咧呢個咧，大家咁中意動物，要對動物嘅知識咧有一定嘅增加咧，先至可以更了解、更有興趣去學習到呢個主題嘅喎。咁當然咧，亦都係唔夠嘅，係啦。即使大家去上完呢個課程，或者記得晒呢度嘅重點，其實都係唔夠嘅。其實咧呢個功課咧，我想帶出一個重點就係資料搜集啦。因為大家咧喺大家學習嘅旅程當中咧，其實好多時係需要自己嘅資料搜集。特別大家小朋友咧大個啲嘅時候咧，會更加明白到資料搜集對自己嘅學習係幾咁重要嘅。係啦，咁咧其實咧資料搜集好需要好多嘅技巧嘅喎。例如咧要好好揾咗好多資料之後咧，要好好嘅分析力啦，分析邊啲有用，邊啲冇用，同埋組織翻唔同嘅資料，有系統地組織，先至可以係證明到自己係可以有效地從呢啲資料學習到嘅。咁呢個功課咧，其實我最想即係想俾大家體驗下呢一個過程嘅。咁大家咧，其實我相信大家資料搜集嘅方法不外乎課外書啦，同埋而家我諗多啲小朋友會用到嘅，譬如上網揾下資料啦。嗱，其實咧呢個可能先講一講呢個功課技巧啦。譬如我哋要解答晒呢6隻鹿嘅品種啦，同埋嚟自咩地方咧，不妨試下喺網上搜尋鹿品種，跟住咧大家會見到好多圖片嘅，然之後根據啲圖片鹿嘅外形咧，認翻究竟係屬於呢6張圖邊一隻鹿，之後你就會比較容易地揾翻佢哋嘅答案嘅。好啦，大家記唔記得咧？我上堂其實或者係再前嗰幾堂咧，都解釋咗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大家千祈唔可以錯。如果要順利完成呢個選手證件嘅任務，就係企鵝證、鹿證。如果我而家今日再同你講，我要動物奧運會嘅選手證，就係整呢2種證件，你覺得啱唔啱啊？咁如果你再係會話整一張鹿證咧，我就會問你整邊種鹿嘅鹿證啊？以我所知都有6種鹿咯喎，最起碼頭先我哋啱啱學完咯喎。咁係邊種鹿嘅鹿證咧？企鵝又係啦，係巴布亞企鵝嗰張證啊，定係整皇帝企鵝張證咧？所以咧，如果就咁話整呢張證咧，係唔啱噶啦，係啦，係錯嘅。如果就咁話整企鵝證、鹿證或者羊證嘅，好嗱，咁咧或者我再形象化啲咧，可能講一講呢個嘅概念係點咧？嗱，左邊咧我見有2位選手，右邊都有2位選手喎。大家覺得佢哋嘅外形係咪都比較相似，都好似嚟自同一個地方啊？但可以話俾大家聽，左邊嗰2位選手係嚟自中國嘅，右邊嗰2位選手咧係嚟自日本嘅。大家覺得可唔可以喺奧運會裏邊，中國嘅選手同日本嘅選手都係嚟自同一隊呢？大家覺得可唔可以啊？答案當然係唔可以啦，係啦，因為咧其實係佢哋雖然外形比較都會有啲相似，但係其實佢哋嚟自唔同嘅地方啦。咁我哋咧亦都唔可以係嚟自唔可以當我哋嚟自同一隊嘅喎。所以咧，中國隊同日本隊係要分開嘅。同一道理啦，如果你整一張鹿證，你即係其實簡單啲講你好似將喺人類奧運會裏邊幫所有嘅奧運會選手都係整一張人類證件，大家覺得可唔可行呢？當然係唔可行啦。好啦，事不宜遲啦，講完呢種觀念，大家或者呢種概念，大家正確翻之後呢，咁呢我就終於嚟到我哋嘅測試任務啦。大家呢見面呢，我哋講上次介紹賽跑比賽嘅時候呢，
有4張圖咧，呢4種動物咧，發覺張相咧都唔係話影得太過清楚嘅，都係比較朦嘅。因為咧，我哋嘅攝影師哥哥咧喺森林嘅時候影咧比較緊張啊，一影嘅時候咧就可能手震嘅時候朦一朦，我哋咧就要幫一幫佢，要做啲咩咧？我哋要畫翻佢哋嘅樣出嚟啦。嗱，今堂咧睇緊呢條影片嘅同學仔咧，全部我哋先做同一隻動物先，就係咩咧？就係佢啦，長頸鹿啦，一齊先畫長頸鹿。嗱，大家咧可能見到呢張圖，都係好朦喎，Po Sir，我哋點樣可以畫得仔細啲佢哋嘅特徵啊？點樣畫啊？咁嗱，唔緊要嘅。嗱，參加咗呢個課程嘅同學仔咧，應該咧你手上咧都會有一個長頸鹿嘅模型嘅，無論你係一盒4件裝定係單件裝，都會有個長頸鹿模型嘅。你而家可能先停一停呢條影片，拎佢出嚟，係啦，拎佢出嚟先。咁咧，我哋再拎佢出嚟，仔細觀察下呢隻長頸鹿有咩特徵，係啦，仔細觀察下，唔係淨係長頸咁簡單噶咯喎。我哋而家係啦，有咩特徵，然之後列舉晒出嚟。第一種特徵係咩？可能係第一種係長頸啦，第二種係咩？第3種係咩？第4種係咩？第5種係咩？列舉晒出嚟，然之後咧就畫翻佢出嚟啦。我哋要列舉晒出嚟，畫翻佢出嚟。畫完之後，大家譬如你列咗5種特徵嘅，畫完之後就問翻自己，齊唔齊呢5種特徵咧？嗱，咁好多人都問阿 Po Sir 嘅，我可唔可以畫卡通啊？係咪一定要畫像真啊？嗱，答案係咧，你係絕對可以畫卡通嘅，但係畫卡通咧都有個好重要嘅重點要提翻大家喎。嗱，呢張圖嘅呢個咩公仔啊？特別女同學一定知噶啦，呢一隻係 Miffy 啊嘛。Miffy 咧，點解佢會交叉嘴咧？大家覺得？嗱，佢交叉嘴，好多同學會唔會因為唔想俾佢講嘢啊？佢想佢靜啲啊？咁答案當然唔係啦。嗱，Miffy 嘅作者咧話 Miffy 個交叉嘴咧係有原因嘅喎，因為咧真實嘅兔仔咧都係個鼻同個嘴咧好似黐埋咁嘅。大家可以睇到左手邊張圖，我特登圈住俾大家睇嘅。咁而 Miffy 嘅作者咧就用最簡單嘅方式畫一隻兔仔最重要嘅特徵，係啦，仲用 Miffy 嚟表達啦，用最簡單嘅方式畫一隻最重要嘅特徵，係啦。咁咧大家要記住呢個重點啦。嗱，我再重複一次喎，用最簡單嘅方式咧而畫佢最重要嘅特徵，係啦。大家咧記住呢樣嘢之後咧，我下一條影片咧就會再詳細講究竟呢一個重點係對你哋完成畫長頸鹿呢個任務咧係有幾咁重要嘅。好，呢條影片咧先去到呢度先。